中意嘅嘢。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中意，譬如好似術數師，有啲人中意術數，有啲人唔係喎，中意術數，又中意紅酒，又中意去旅行，又中意揸車，又中意音響，又中意哇百幾樣嘢。即係你唔好話佢做唔做得成，做得佢中意嘅嘢。咁7號型就係嗰種好中意咩都試新嘢，咩都去試嘅人，係啦。哦，原來係啦，咁咁樣嘅。OK 啦，咁你介唔介意啲喺呢度你可以譬如講一講咧，由1去到8啊9啊咁樣，可以譬如同大家大約講一講呢9個係分開係點樣分咧？點樣？嗱，好簡單咁樣講，其實咧就點解我會覺得用9型人格可以好快速同好直觀咁樣去用緊乜嘢方法同另外一個人溝通？因為譬如如果我哋用命理的話咧，譬如好似頭先個朋友講啊，Trump 火旺 ，OK 調翻轉，咁我係中東對家，我係伊朗，佢火旺，我點樣去克佢？即係我點樣去做佢啊？如果佢火旺，咁點啊？用水啊？定係蝕佢用土啊？定點啊？你好難去咁樣去直接去講。但係如果9型人格咧，其實就簡單好多。即係我由1號講起啦嚇。好，到時去大家估下特朗普係有咩類型人啊？1號嘅人咧，就係咧大家睇過啦，即係中文嚟講咧都好方便去演繹，就完美型，即係話咧咩咧？佢做嘢咧好龜毛嘅，即係台灣人講叫龜毛啊！即係如果用12星座簡單講，呢就一定係處女座，即係硬係做嘢執到整整齊齊啊，做唔正佢又多機格啊，唔開心啊咁樣嘅，做嘢做到揼冚奄尖啊！係啦，打機又要盡量儲夠全裝備啦，儲咁嗰啲啦，即係嗰啲儲嘢儲完美主義者係啦，就好簡單嘅。博愛型係啲咩咧？博愛型就唔係 playboy，又唔係咩，唔係嗰啲博愛。博愛型有一個名叫助人型，就好中意幫人嘅。係，好中意幫人。譬如其實我覺得不知不覺文進有少少呢啲嘅，即係譬如調翻轉一個人 by default。佢可以唔理其他人嘅，但係有啲人 by default， 即係 by default 嘅意思，即係佢嘅原廠設定咧，見到隔離有人嘢咧，又係忍唔住要幫一幫啊，或者咩，或者再簡單啲講，將人哋喺共事上咧，人哋做嘢或者人哋感受得舒唔舒服嘅嗰個重點係多過我自己做嘢覺得舒唔舒服為重點。好簡單，就好簡單嘅9個，好易去諗到呢啲人係點樣嘅啊？即係調翻轉，唔係博愛型嘅人咧。我就係嗰句啦，我理粗口嚟啦，我你去乜嘢，我爽就得啦。就有啲人唔係嘅，我要佢爽先，就自己唔爽都冇所謂啊！即係啲咩人噶，即係咁樣嘅，係明白。3號型咧就係其實呢個名實踐型就唔係好啱嘅，我唔記得仲有另外一個名，因為呢個始終都係英文譯做中文。3號人咧就好中意出名，好中意認屎認屁威嘅，做個樣好勁。簡單啲，3號型係啲咩人咧？你見到如果嗰啲卡片啊、Facebook 啊、social media 度，一開始劈頭就寫住我係乜乜乜協會嘅會長啦，我係從喺2000幾年就開始有個咁樣嘅獎啦。然後咧，我個台咧就通常有幾多個人支持啦，乜乜乜啦，我攞呢個我又同啲名人去影相啊，嗰啲相威咧，一定係3型，即係佢要喺人哋面前俾你睇到佢好勁，好 show off 啊！例如邊個咧？大家記唔記得少林足球裏面咧？嗰個邊個啊？我秒幾十萬上落，唔係田雞，你記唔記得啊？着件大褸喺你面前講電話，嗱，你知我啦，幾廿萬上落噶嘛？我要俾你做到，我係好威嘅，係啦。自我型咧，其實又唔係自我型嘅，自我型其實個名嚟啫。咁另外有一種咧就會再浪漫啲嘅，就叫做藝術型。自我型同3號型就有少少唔同啦。4號咧，自我型咧，4號仔啊，有出名嘅4號仔啊，喺9型人4號仔咧就係好要講自我感覺良好嘅。我根本無視對錯，我無視你哋，無視世間，我 feels good 就得㗎。我講 feel 嘅，係啦，咁唔係好理解到真實係發生咩事嘅，係啦，我 feels good 就得㗎啦，係啦，咁啊呢一種，咁啊5號型咧就叫做思考型啦，咁呢一班人咧就同4號型咧即係拍埋一齊啦，逢係拍埋一齊咧係有啲關係，但係有少少唔同㗎嚇。嗱5號型咧思考型咧就係一啲你成日問佢嘢咧，
佢唔會好直接咁樣去答你嘅。係你問佢係啲乜，佢就問係咩情況，我會咁先。你食啲咩啊？咁佢唔會話我中意食啲咩啊？咁係食早餐啦、午飯啊定晚餐先？咁你話午飯，咁你話同客食啊定係自己食先？即係佢要問啊問，佢唔會就咁答你，佢係好逃避自己嘅主觀情緒話俾人哋聽，或者俾人哋知嘅。佢就要用啲好冷冰冰啊、好分析啊，即係5號型有啲叫分析型，同呢啲一班人共事咧可以好好玩。搞唔掂上嚟咧，就覺得好難搞。佢唔係人嚟嘅，佢一個機器嚟嘅。係啦。6號型咧，忠誠型咧，就係計人格裏面人數裏面最多嘅一個，就未必叫忠誠嘅，有啲叫懷疑型，就好似咩咧，就係跟大圍，簡單啲係跟大圍啊。佢點樣去諗嘢咧？就跟大圍，大圍覺得係，即係譬如話先講，去邊度有嘢食啊？好似有個網紅啊，IG 而家話興嗰度，就食嗰個啦，唔會諗自己啲嘢嘅。係啦。7號型咧，譬如又講翻周型簡單啲，你去邊度食飯啊？你以為同佢食咗3次飯之後，佢成日食潮州菜，你以為佢中意食潮州菜，但係佢話唔係啊，上次貪得意㗎啦，今次係可能食法國菜，第2次啊食嗰啲上海菜，之後川菜。佢冇一個定格㗎，佢嘅人生就係想不斷地試新嘢同埋貪好玩。8號型咧，係啦，8號型咧就講到我哋今日嘅呢個有啲朋友都講過啦。8號型咧其實就係類似特朗普呢種咁樣嘅型格啦。就係咩叫權威型？其實叫領袖型，要我話事。廣東話裏邊有一句就叫做唔係，應該係古惑仔裏邊有一首歌啊。我話我話事，我做我大事，就係咁樣噶啦。即係你同呢班人講嘢，去到咁上下咧，佢硬係要有個位咧，要 take control 嘅。係啦。9號型咧就叫和諧型啦，亦都就係2個字嘅啫。佛祖和平，唔好嘈就乜都得。躺平型人格，唔好嘈就乜都得，少少蝕底冇所謂，只要大圍和諧就 OK 噶啦。所以你到啲9類型人格咧，其實你可以從佢嘅嗰啲叫咩啊？從佢嘅日常嘅言談舉止啊，佢諗嘢啊，你大概會 feel 到佢係一啲乜嘢，即係佢會點樣去佢嘅行事模式係點咯？明白。係啦，咁就好簡單地講咗呢樣嘢，咁就但係咁簡單就唔需要即係個五分鐘就做大師，五分鐘啊就用到啦，就即刻搞掂啦，咁使乜學啫？咁又唔係嘅，即係所以其實你見到入面最難搞，你有冇見到除咗呢個9型人格順住嚟排之外咧，入面仲有啲見到有啲線喺度啊，有啲直覺組、思想組、感受組。叻係啦，咁啊有呢個啦，黃色嘅，頭先文進講嘅係咪就係講緊黃色？咁大家如果網友細心睇到咧，係咪仲有3個顏色嘅？有紅色線、藍色線，係啦。咁其實咧，點解我會將9型人格特登喺第一集劈頭就攞去同呢個命理節目度攞出嚟講咧？其實大家所熟悉嘅八字啊，或者係中式嘅術數裏面，其實都有呢種嗰個相生相克嘅概念，但係就唔係我哋而家9型人格呢個圖。但係遲啲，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八字裏面成日講咩有刑啊，刑害個刑啊，刑啊，衝啊，即係衝撞個衝，衝突個衝啊，害啊，害你個害啊，乜乜啊。但係有啲嘢咧，又話好似你打麻雀咁啊，有3合啊、6合啊呢啲咁樣，這個就係命格裏面嗰啲再有啲 combination 嘅。咁嗰個就複雜咗啦，嗰個八字裏面就唔講住啊。咁啊講咗呢個9型人格先啦嚇。